好啊，觀眾啊，網友，哇！大家見到我一成身汗，即係出邊有幾撚熱啦，仆街仲係打風喎。不過講真係啱嘅，打風之前咧真係好撚焗嘅。咁 anyway 啦，咁話説嚟講咧，睇下單新聞，好撚搞笑，好撚諷刺嘅。佢嗰個國安嗰班撚樣咧，即係港共嗰班國安嗰班撚樣咧，講乜撚嘢咧？就係話修例風波啊，咩旺角暴動，佢係咁講啦。咩旺角暴動啊，咩修例風波咧？個主題係咩咧？就係、未忘記啊，未結有好似咩不敢忘未結束。其實我覺得好撚搞笑，好撚諷刺嘅，竟然出自你哋呢班建制呢班咩專權撚樣嘅口話咩不敢忘未結束，我真係笑撚咗。有時候覺得咧，真係其實你政府咧係咪先係最忠誠、最強大嘅一個抗爭者咧？有時我真係吹脹咗俾你哋啦。咁你咁講嘅，咁都啱㗎。即係有啲嘢咧，真係不敢忘未結束㗎。點解乜？當然啦，佢知佢講乜撚嘢啦。佢梗係話國安問題啦。但係我哋就要諗啦，國安點解出現？同國安出現咗，我哋又冇乜撚嘢可以做啊！即係我哋有乜撚嘢係唔可以做㗎？咁大家就諗起呢樣嘢，就知道咩叫不敢忘未結束嘅真正含義啦。其實講真啦，佢因為每次嚟講咧，佢即係共產黨咧、中共、港共咧，都完美地咧胡力標，好完美地咧，再講啲矛盾嘅 slogan 嘅。anyway 啦，咁我哋承佢嘅貴言，承國安處貴言不敢忘未結束，我係搞個金嘅到時遍地開花，日日都搞屌你老味，不敢忘未結束啊嘛，你講㗎。